陀飛輪啊，就係嗰個韻啊。因為有時我哋開口韻咧係幫到嗰個情緒抒發嘅。咁但係如果係啲入聲詞或者譬如偷偷鬆了或者盡了嗰個了咧，佢夾硬收埋咗你個口啊，咁你好多嘢係好似好無奈，嗰個無奈感會重咗。但係咧呢一個韻偏偏就擺喺嗰個 chorus 嗰度咯。因為 chorus 其實你最需要抒發噶嘛，咁但係佢咁啱就用咗跳啊、發票啊，有啲收翻埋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冇得灑狗血嘅，即係佢更加會突出咗你唱嘅時候，你會好似又有嘢想講，但係其實我點都講唔得晒嘅，嗰個無奈感係會重。好勁喎！你呢個分析真係睇唔到我哋。我有聽眾寫勞力士無止境都係嘅，啱啱食咗 Rolex。嗰個，但係同時間其實佢係勞力係無止境啊嘛，佢埋尾都埋得好好嘅，因為通常寫歌詞我哋有嗰個推進嘅，但係佢最尾就係唔俾你一路加上去咯，最尾就係要收翻你所有時間咯，即係在時計裏看破一生渺渺咯，即係渺渺係一啲好柔弱啊或者好微弱嘅，同埋你唱嘅時候都只能夠輕聲唱。高手高手，而家睇到而家。多謝多謝，哇！你唔講真係唔知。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會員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